已經轉行，仲成為商界女強人嘅曹仲喺出席餐飲活動時就話：做生意最緊要嘅呢就係信念啦，認為中國美食好食，只要做好食品安全嘅問題就可以做得好好噶啦。見到你做餐飲做到風生水起，其他藝人有冇打俾你取下經咁呢？唔係啊，佢哋好巴閉啊！我琴日打俾馬德鐘，佢話：Jojo 得㗎啦，翻嚟我請你食飯啦！我有間日本餐，我話哇，原來個個都暗對裏邊係啦。咁其實餐飲人開呢個即係我哋娛樂界嘅人開餐廳咧，好似都幾容易㗎。即係內地都有好多明星開餐廳。我依家真係做咗女強人，越嚟越忙咧。老公有冇話即係即係越嚟越忙啊？可能少咗時間陪佢啊，或者陪女女咁樣。會嘅，我同老公中意食嘢啦，中意旅遊啦，旅遊嘅時候又可以食好多唔同嘅嘢啦。咁我哋嘅女女就一齊帶佢，佢又中意食嘢喎。咁所以應該嚟講，大家都其實飲食係休閒嘅產業嚟㗎嘛。咁應該會更加多啲生活嘅情趣啦。女女有冇識唔識煮嘢食啊？有冇呢方面天分啊？我到星期六、星期日我喺屋企一煮嘢，佢就自己圍裙整好攞擔住個凳咧，已經係媽咪，我要嚟幫你手啦。兼顧家庭同埋生意都應該好忙噶啦，但係你會唔會仲有氣癮想復出拍劇呢？珍姐話：哎呀，你仲做？大把靚女啦，你好好地做你個媽咪啦。會唔會真係想揀下劇本㗎？其實即係你做餐飲你就知道，原來做藝員都唔係咁辛苦㗎，係嘛？即係因為人哋做好晒所有嘅嘢，你只要專心做好自己嘅角色。但係做餐飲你要揾材料啦，你要有好嘅團隊啦，你又要注意同我哋客戶嘅關係啦，即係你有好多樣嘢都要你去照顧到嘅。